嗱，好啦，呢條片咧就講咗，而家講啦，講係我錄咗拜祖先嘅經文，咁咧就喺我部手機嗰度。咁你哋咧，如果有喺屋企有嘅祖先嘅咧，供奉嘅祖先，即係乜乜歷代祖先啊，嗰個神主牌咧，咁咧我俾電話你又得，你俾電話嚟又得，咁咧你俾咗電話我，咁我就咧我 WhatsApp 咗俾你哋啦，我要 WhatsApp 俾你哋嘅，咁 WhatsApp 咗之後。咁如果你哋冇神位嘅，屋企冇祖先神位嘅，冇祖先神位安咗喺度嘅，咁你就唔需要啦。咁呢啲經文咧，拜祖先嘅經文咧，就係清明重陽啊，譬如呢兩個節啦，咁其他啲咧就話7月或者即係鬼節啲成咧，咁你亦都可以喺屋企將嘅拜祖先嘅經文咁讀俾你哋嘅祖先、你哋嘅歷代祖先聽嚇。咁如果係因為你哋咧仲有啲嘢要做嘅如果你我仲有啲嘢吩咐你哋做嘅，咁做咗之後，你未讀呢啲經文，未讀啲拜祖先嘅經文咧，我仲有啲吩咐要你有一 part 嘢要做嘅，咁做咗之後，你先係讀經文。你讀完經文，跟住你仲有第三步咧，我仲有啲嘢吩咐你哋嘅嚇。咁咧，你最好你就俾個電話我，因為我會喺個電話咧同你話聲俾你聽，呢頭尾嘅部分咧係點樣做法啊？咁咧，如果你哋有安祖先咧，先係做啫。如果你冇安祖先嘅，就冇需要做噶啦嚇。即係要嚟都冇用，係嘛？你只不過呢啲經文咧，就係俾你哋啲祖先、你哋啲歷代祖先聽嘅，係聽經嚇，等佢咧安樂啲嚇，開心啲咁解啫。就唔需要着道士袍嘅，唔需要着道士嘅衫嘅，即係等於我啲道士仔咁，唔需要咁樣嘅，自己喺屋企着便服一對蠟燭，跟住咧3支香，咁就可以做噶啦嚇，俾佢聽噶啦，念俾佢聽噶啦，唔需要唱噶，係讀嘅啫。因為唱咧唱到會氣咳嘅，我唱經我都會唱到氣咳嘅，太過長我唔係咁中意，嗰時我學唱經先係冇辦法先係唱出嚟嘅啫。但係如果你而家都咩嘅咯？你以前嘅唱嘅佢識唱下，咁我而家唔唱啦就。諗住讀出嚟啦，咁解啊嘛，冇問題噶。你唱亦都得，你讀亦都得，都係嗰啲係經，都係呢係經文嚟嘅啫。咁好啦，咁呢筆講完啦。咁呢條片咧，我都會上翻 YouTube，即係你哋睇得到，睇又好啦，唔睇又好啦。我都會上翻 YouTube 嘅。你俾電話我又得嚇，我俾電話你亦都得，
咁啊，你俾電話我嗰陣咧，就如果我開緊工嗰陣咧，就未必覆咁詳細話到俾你聽嘅嚇。咁啊，最好咧就即係趁我得閒先至俾電話我啦，因為有時開工咧，因為開工咧，我手即係你知㗎啦，做得呢行嘅一剝手襪咧。對手襪咧污糟邋遢㗎啦嘛，因為費整污糟我部機啦，咁啊又要翻嚟抹，又要翻嚟剩，好鬼麻煩㗎嘛！呢啲渠啊污糟邋遢㗎嘛，大佬啱唔啱先？啊，你都唔想我又要抹又要剩啊，大佬啱唔啱先？咁好啦，咁啊差唔多啦，呢部機啊，仲有啊，啊仲有。如果你哋想要我自己上次條片咧，咪話自製嘅書籤卡嘅嗱，已經有啦，又喺度啦，又喺度，係嘛？又喺度啦。咁如果你哋要嘅咧，咁你可以打電話俾我，因為我呢張書籤有我其中我是但攞張書籤卡咧，同埋後邊咧，你記住後邊咧後邊就係話你哋細心睇下，同我以前啲卡片係，因為我以前個卡片有彈嘅，因為我舊屋嗰陣咧係有個彈喺度嘅。咁啊，以前嘅卡片咧同依家卡片咧係有啲巧妙嘅。你哋細心睇清楚啲咯嚇，同埋咧你以前嘅卡片。我求記以前嘅喺個有彈嗰陣係印個卡片，同依家係唔同嘅，因為依家我冇彈㗎啦，而家我而家地方細太細啦，係安唔到個彈。如果安得到嘅咧，就會呢張卡片都會改㗎，呢張卡片都會改嘅嚇，所以你哋咧。要攞嘅咧，你想攞嘅咧，你不妨俾電話我，冇乜所謂，我當係書籤嘅啫，因為印咗出嚟我當書籤，即係夾通勝夾下符書同埋夾下經書嗰啲，即係攝下啲經書啲嘢啫，但係好多時啲經書我都冇地方擺㗎啦，冇地方擺我都會。送俾人哋啦，冇地方擺就送俾人哋啦。睇嚟如果你哋要嘅，咁你咪出聲咯，冇乜所謂㗎。我而家我連袍都揼埋咯，八卦袍都揼埋咯，係嘛嘛？道帽都揼埋咯。咁仲有咩擺咧？冇乜嘢擺㗎啦。我志在咧，我着便服嚟唱經嘅，即係等於我而家坐喺度。就係着呢啲衫嚟唱經都得㗎，冇問題嘅呢啲。只不過睇下你啲經書嘅，佢哋係聽經嘅入邊嗰本經書個經文啫嘛，你明唔明啊？好啦，咁到依家咧就到此為止啦。咁我都差唔多休息㗎啦。我聽日都要返工㗎啦。冇其他㗎啦。總言之，你哋睇你就睇啦，你呢條片你睇你就睇啦，你唔睇嘅就你可以俾電話我又得，冇乜所謂。我俾電話你亦都得，啱唔啱啊？總言之，你俾電話我嗰陣，你唔好趁我嗰時開工，因為開工嗰時咧。開工嗰時咧，即係做緊嘢咧，就費事唔係咁方便講電話啦，係嘛？人哋做唔通你又講電話咩？唔係咁好啊嘛，係咪？咁
你可以打嚟嘅，你打咗嚟，咁啊我知道你打嚟咧，跟住我得閒嗰陣咧，即係我得閒嗰陣我咪搞掂晒啲嘢啊，咪我再覆你咯嚇。OK 啦，而家講到呢度啦，咁我都要休息啦。我上埋上傳咗網，上咗 YouTube 我就休息噶啦。OK，咁啊，哇都兩個字啦，兩個幾字。OK，拜拜啦。